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豪宅 Jason 啊，我而家嚟到君悅峰啦，就介紹一個係向南嘅單位，咁佢就靚裝嘅，我哋而家上嚟睇下。好，大家見到呢個啦，係非常之完整靚裝啊，可以拖喼入嚟住噶啦。咁佢嘅實用啦就1074尺，全部係向正南。呢個係嗰個係客廳區啦，外駁住一個係好闊大嗰個係露台，望緊係煙花海景，再睇睇啦。完整靚裝啦，就算嗰個係廚房啦，都好似個示範單位咁樣，好實用嘅，亦都係好美觀。咁後邊呢個啦就係嗰個姐姐房，睇翻係3間房啦。咁第一間房話好似酒店咁樣，呢個都係向正南嘅。咁後邊呢個啦就係全身完全靚裝，一個係浴室啊，好似酒店嘅感覺。第二間房啦都係向正南。全部可以放到係呢張嘅雙人床嚟嘅，咁呢個係最後啦，主人套房就佢呢個係3邊落床啦，一張嘅 queen size 嘅床，咁外駁住呢個嘅一個景啦，亦都係維港煙花景啊。後邊呢個啦就係有啲美式歐式嗰個係浴室，非常之係靚啊。咁如果係我哋呢一區嗰個係殿堂加嗰個紅酒嚟嘅，咁喺市中心啦，上到嚟嘅時間就係非常之綠油，自成一角，好寧靜嘅。以上個單位啦，咁佢嗰個裝修就非常之靚，向正南嘅，基本上係可以即買即住。大家有興趣想上嚟睇就隨時撥打Jason Jack，下次見。